好啦，大家好啦，咁就而家我就喺天星碼頭嘅多層停車場嗰度啦。嗱，咁就將會拆噶啦，咁就嚟一個記錄咗先。咁啊，其實呢個停車場都真係冇乜特別嚇。你話係咪有好高嘅歷史元素呢？冇嘅。咁啊，而家就去裏邊睇一睇啦。咁就其實下邊就有一個公廁喺度嘅。嗱，呢一度，咁啊，我入咗去先。嗱，公廁嘅，咁下邊就係行人隧道啦。咁就全香港第一個嘅行人隧道就喺度嘅。呢一度就係停車場嘅裏邊啦。咁就行人隧道，咁就過對面嘅皇后像廣場嗰度啊。嗱，呢一度就係停車場嘅裏邊啦。嗱，咁就連埋地下就2層高嘅。嗱，咁就啲車咁喺上邊嘅話就依度落嚟啦。一個位落嚟嘅。咁就沿住一個樓梯上第一層啦。嗱，呢度第一層都係咁嘅。咁啊，今日出邊落雨，咁啊，其實都開始有啲積水啊、滴水啊。咁啊，講翻少少資料先啦。咁就呢一個停車場就係全香港嘅第一個多層停車場嚟嘅。咁啊，配合埋下邊都係全港第一個嘅行人隧道啦。咁就呢個停車場，咁就喺1957年嘅12月8號啟用嘅。呢個就係上邊啦。其實出邊可以見到啊，摩天輪啊，咁就大會堂啦。咁就2022年就變咗咩㗎啦？法定古蹟㗎啦。咁就清拆嘅話，呢一個停車場清拆嘅話，就因為前面呢個咁嘅商業項目啦，連埋呢個郵政總局都會一併清拆嘅。咁就應該27年嘅時候啦，個清拆嘅。咁個景就係咁樣啦，啲車就喺依邊落去，係啦。咁就呢個停車場就加埋下邊嘅公廁啦，咁啊，有好多嘅電視劇啊，都喺度取景嘅行個圈啦，又行個圈睇下另外一度係點樣。咁就依家就係啲大陸車南下啦。咁就前面嗰笪地方就 AIA 嘅嘉年華，咁就而家開始拆卸緊㗎啦。再遠啲就係呢個解放軍嘅建築物啦。呢邊就有啲車上嚟嘅，係啦。
咁啊，其實都大約依度啊，大約有400個泊位嘅。咁啊，前邊就應該係啲發射站咁樣啦，手機嘅發射站啦，全部密密麻麻喺度嘅。呢啲係啦，個竹棚裏邊啊，呢啲嚇，咁就擺咗喺呢啲地方啦。咁就其實呢啲長期嚟講啊，接觸嘅話對身體一定唔好噶啦。咁啊，對面就以前舊立法會大樓啦，而家變咗終審法院嘅。咁啊，其實個景係好靚啊。咁啊，匯豐總行就喺度。咁啊，將會拆啦。咁就正常嘅話啊，呢度不是一個旅遊景點嚇。咁啊，但係講影相嘅話，呢個位係一流嘅。咁啊，呢度嘅工程進行得如火如荼啦。咁啊，以前呢一度啊，呢個停車場叫做天星碼頭多層停車場啦。咁啊，以前對正嘅呢一個部分就已經係天星碼頭嚟㗎啦。咁啊，經過多次嘅填海就已經填到出去啦。咁啊，好可惜啦！呢個停車場就冇被列作任何嘅古蹟啦。咁啊，所以就係一個拆嘅。咁就其實呢一個停車場其實都係一個現代主義嘅建築風格嚟嘅。咁啊，你睇下佢嘅實用性啦嚇，都係比較高㗎。咁就細細個都有成差唔多400個車位啦。咁啊，呢個就落返去嘅呢一度。咁啊，其實咁就唔似啲室內停車場咁樣啦。其實通風都好足夠嘅呢度。其實咁就行一個圈啦。咁即係行返我頭先上嚟嘅地方㗎。咁啊，呢度寫住請勿便溺，咁就即係有人嚟便溺啦嚇。咁啊，隔離郵政總局都係將會一同被清拆嘅，喺2027年左右啦。咁就係等新嘅郵政總局起好咗就會清拆嘅。咁啊，一路行都係真係唔覺得熱嘅。咁啊，你都唔會有覺得呢個局促嘅感覺啦。雖然泊咗咁多車喺度。咁啊，點解會拆啊？因為恒基地產就呢個發展嗰個項目嘅，咁就呢啲商業嘅項目啦。咁就其實佢投依塊地嘅時候都係蝕好多錢嘅啦。對比今時嘅地價嚟講，我喺最高峰嘅時候入市嘅，咁就其實呢個項目都唔知會唔會賺到錢嘅啦。咁就其實頭先我哋就喺呢條樓梯度上啦。呢條樓梯度上嚟嘅，咁就大約行咗一個圈嘅啦。咁就到最下層嗱，有車過，咁就啲車就喺度落啦。頭先講過啦，咁啊落翻去下邊再睇一睇。嗰邊就係紀念碑啦。當時打贏咗2次世界大戰，都有啲儀式喺呢度舉行嘅。咁
就啲車喺度落嚟㗎啦。頭先都講過，咁啊繼續行。呢個咁嘅行人地方又係擋雨啦。咁就呢啲係專用車位啊，320蚊。如果你泊咗人哋個位啊，就要俾320蚊。咁啊，真係簡單嘅設計啊，但係顯出實用嘅價值。咁啊，嗰邊就已經係廁所啦，公廁喺嗰邊啦。咁啊，依度都善用咗啲空間啊，我嚟擺啲應該係建築嘅物品嘅，你嗰個倉庫啊喺度啦。咁啊，裏邊都有嘢喺裏邊。咁啊，可能係啲休息室之類啦。咁啊，依度位都可以上嘅。咁啊，車上去就喺呢度上啦，係啦，呢度上去上面嘅。咁啊，地下就呢啲咁嘅坑紋，可能係以前到而家噶啦啊。咁啊，電單車位，咁就入嚟就呢個位入嚟啦。咁就真真正正行咗一個圈，咁就嗱，呢邊頭先嗰邊嚟嘅，咁就出咗嚟啦，咁就介紹第一個香港嘅多層停車場啦，啲車都排緊隊入嚟啦，咁就今集嘅時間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嘅。